係邊位法師嚟我哋呢度主持呢個講座啊？知唔知啊？哇！真係嚇，咁有啲我都冇，佢應該佢唔知㗎嚇，佢唔知咩嘅渠道咧，就四面八方嚟。咁我諗我哋今日咧，唔知夠唔夠茶點啊？我一陣去張羅下先得嚇。嗱，如果我要再介紹阿楊師咧，咁啊太過見外啦。其實大家咧都係好清楚法師嘅資料㗎啦，係咪啊？今日嘅講題知唔知啊？知嚇。嗱，阿法師咧佢好細心嘅。佢先前咧同我有幾次嘅電郵嘅來往，佢就話唔知會唔會豬流感咧，係咪啊？嗰個活動會取消咧咁。咁我就琴日咧就覆咗阿法師，我話咧只要佢肯嚟咧，其他我都冇想像嘅，即係我都唔會諗有咩豬流感嘅，即係只要佢嚟我係最放心啦，係咪？最唔放心嘅就係話阿法師話我唔嚟啊，咁樣我就最麻煩啦，係咪啊？嚇嗱，咁我咧就再一次咧歡迎晒大家，咁咧呢個時間咧就掌聲咧就請阿法師。大家好，呢個好字可以攞去做 logo， 可以攞去做任何嘅商標，啱唔啱啊？啱。因為我想好時，你哋唔夠聲喎。而家啲疫情都唔錯啊！我哋嘅聲線咧要壓過佢哋先至掂啊！再一次掌聲，拒絕啲豬流感。好老實講，我呢個星期咧個心真係15、16㗎。由前幾日一間學校有幾個人感染開始，咦拉上學校啦咁啊，唔通我危火？因為呢次嘅講座咧係我哋加開嘅，亦係我期待嘅。我記得舊年翻嚟咧，同大家講我，如果我下次翻嚟咧，一定同大家講病嘅。係啊，係咧，我冇嘢咧，笑咧，病最叻。但係嗱，咁又講真喎，如果病咗幾十年，仲有咁樣嘅聲線，真係唔好咁口，仲有咁嘅面色。我諗到都可以，我成日都冇咳過嘅，都可以喺度有機會有資格同大家講兩句話。你哋話係咪先？如果我要賴咧，梗係賴你哋嘅，你哋太過熱情啦，係咪啊？我個肺氣量咧，本應都係習慣吸百零人嘅啫。我話今日好似你哋太熱情啦，係咪？唔緊要，我哋遇到乜嘢環境，就用乜嘢心態去面對、去解決，好唔好啊？好。好難得，我哋今日興高采烈，個個都唔怕病。我仲諗住，梗係起碼有一半人戴起口罩啊。咁有師傅話，不如我哋叫晒落邊嚟參加嘅人，全部戴口罩，淨係你唔戴啊！咁我就話，我驚佢哋調翻轉頭，佢哋唔戴要求我戴。今日望落去，健康嘅人、有膽識嘅人、對呢啲空氣有信心嘅人都唔少噃，係咪啊？唔緊要嘅，有病我哋好好處理咗個病就係啦。你哋相唔相信？由你初生到你最尾嗰分鐘你一生人裏邊都冇邊一個能夠逃避得過唔使病啊！係咧，咁你知唔知啲病點嚟嘅？知邊個咁叻？你真係叻啊！你真係叻，自己揾嚟嘅，真係喎！你信唔信啊？原來而家經過醫學家、社會學家、病
學家，所有加持派嗰啲，佢研究出嚟啊，人體裏邊嘅大部分疾病都係自己造成嘅。唉呀，所以咧你一定要尋根究底。我唔係天生就係咁樣嘅，原來我係我一手造成嘅。其中最重要嘅原因，你知唔知又係乜嘢啊？憂心啊！邊個咁叻啊？唉，你梗係病過啦。情緒啊，你知唔知啊？原來大部分嘅病特別係啲乜啥 cancer 嗰啲咧好大部分係由情緒嚟嘅。原來惡劣嘅心理狀態、不良嘅情緒，佢會刺激我哋大腦皮層，令佢產生一啲有害嘅刺激。而呢一個刺激咧，直接搞亂我哋人體嘅控制中心，咁你就亂啦。原來所有病係有跡可尋㗎喎。我舉例啫我所知嘅好有限。如果你個人係好憂鬱，即係懶有脾氣好嗰啲咧人哋點鬧點打點窒都唔出聲嗰啲人咧，屈下咧，最容易邊度出事真㗎，最容易肝有事。如果你脾氣猛、脾氣大嘅人咧，血壓跟住又影響乜嘢？心臟。如果你憂鬱，個人好憂好鬱，傷神再傷埋你啲腦神經。所以如果你睇下，如果屋企嘅丈夫有外遇，或者係唔係咁乜嘢嘅嗰個女士們好容易患婦科病。你知唔知有型呢個病係有咁嘅型，佢就喺你個身上出翻嗰樣嘢。所以如果你想以後唔病嘅話，咁你要睇下你嘅生活點解我又要講病向笑中醫咧？點解一定要笑醫病點解最好嘅藥係笑你知唔知點解？開心咩話？開心係最好嘅藥喎，因為你憂鬱、憤恨令到你身體積成病，係咪？日積月累積咗喺度啦。有乜嘢能夠將佢打散而通呢？原來最好嘅就係肌肉嘅運動。你本身裏邊肌肉、神經、細胞、血管嘅運動，原來最好嘅運動係乜嘢？笑而家你知唔知喺呢個菲律賓、新加坡有一個好新式嘅晨運運動喎？香港咪打晒耍太極係咪？做體操係嘛？佢哋而家朝頭早咧去到個公園，由專人教嘅，喐完之後喺度狂笑。佢話笑完之後，啲人有病嗰啲笑咗3個月，佢起咗積都唔笑嘅，笑唔出啦。點知一笑之下，佢話好奇怪，所有身體機能，血壓高嘅慢慢會降。我唔知點解呢個我唔明。你血壓低嘅又會慢慢升喎，連膽固醇都話通到喎。最奇怪咧就係嗰個 cancer 佢開始軟化，開始有一個好嘅轉變。如果有骨痛喂，原來骨痛嗰啲都係骨翻嚟㗎。你又信唔信你如果你企得耐，或者搬嘢搬得多嘅人，係咪好容易有骨痛呢個都係骨因為你谷住嗰度氣佢燒完之後，原來由裏邊一路震，連骨震鬆晒㗎。佢話又醫到骨痛，所以而家喺東南亞好盛行，睇下幾時流行到嚟呢度。如果有嘅話咧，我哋首先要開一班，你跟住楊師傅一齊笑下。笑你有病嗰陣時候，你估你笑唔笑得出笑唔笑得出笑唔出，好難㗎喎！話俾你聽，好難㗎喎！你有病嗰陣時候好難笑㗎喎。有一年
住喺元朗，我好中意食蔗，好中意食蔗。有一次食完晚飯，一路睇緊電視，喺梳化度睇緊電視，咬支蔗一咬，哦，咦？點解我講唔到嘢㗎咁啊？甩咗牙膠喎！再跟住咧，啲口水就流落嚟啦，真係唔掂喎！咁啊點啊？嗰陣時候已經8點幾啦，咁點啊？屋企人就話：去睇鐵打醫生啦！咁由我哋嗰度行出去揾鐵打醫生，嗱坐的士又遠又近得滯，行路又遠得滯，咁咪行咯係咪？揾到啲鐵打，閂門啦，已經閂晒門，由頭揾到落尾，咁冇辦法啦，咁啊又打翻電話俾屋企人話收晒啦，咁點啊？佢話咁啊，你去元朗診所啦，夜診啊，有夜診啊，咁我咪去咯。去到登記嗰度，佢就問咩事啊？我話牙膠痛，牙膠痛。哦，你嗰度排隊啊？咁我咪去排咯，排一排啊，好似唔係好對路喎。前面啲人，後面啲人，好似唔係有啲問題喎。再睇下，問啲人你哋喺度排乜嘢啊？我話牙膠痛，佢聽咗咩啊？我要飲美沙酮啊！美沙酮喎，我唔係嚟戒毒喎，我唔得，即刻走。一走咧，死啦！已經9點幾啦，咁點咧？再去揾個由另一條路，再揾個鐵打醫生。嚇，有一間咧，佢係前面係鋪頭喎，後邊係住嘅。咁我隱約喺啲鐵閘罅嗰度咧，睇到有啲光管，唔理咁多，啪咁啊！個鐵打醫生問咩事啊？咁話俾你咁，哦，好容易啫，你坐低啦。點樣整㗎？點樣做？好簡單，佢一路同我講嘢，就將呢兩度咧輕輕一托，咁托喺上面，即刻冇事。嗰次之後咧就弊啦，呢度好似鬆咗，成日甩落嚟喎。甩咗我幾次，咁我又喺度做啲壞鬼醫生，我病慣嘅膽粗粗，我見佢咧係咁樣托翻佢上去，咁我又以為佢得，我點樣啊？都得，叫佢哋你哋行埋一邊，叫啲師傅行埋一邊，到我一甩咗佢嘅時候咧，咁樣打翻佢上，哇！打咗幾次，有2次真係打到喎，真係打咗上去喎。點知到我4年前咧，再甩一次咧，嗰個醫生就話：喂，你知唔知啊？你呢度已經俾你打到停晒啦，已經打到停晒啦，你唔可以再咁打嘅。嗱，到你有病痛嗰陣時候，你會唔會仲有個咁好嘅心情啊？會唔會啊？嗱，我嗰啲係小意思咧，啲地。當你大病，當你接到嗰份報告，呢度有冇人啊？接到嗰份報告，話你真係得翻幾個月命嗰陣時候，你估你會點啊？你估你會點啊？嗱，我自己我咪試過肝病最嚴重嗰陣時候，我真係受1晚嘅啫，1晚。嗰晚我同我身邊啲師傅講，你呢晚你俾我盡情去嗰個情緒跌到最底。我1晚之後，我一定會諗出我自己點做。第2日我話俾你聽，我決定咗點做，咁就所有嘢我唔理啦，依照自己咁樣嘅意願。嗰段日子話俾你聽，難唔難捱啊？好難，好辛苦，講唔出咁辛苦。最慘嘅係乜嘢？最慘嘅係咩？我唔知我呢個方法啱唔啱。我唔知我咁行落去係生定係死，我完全唔知啊！係咁樣盲摸，靠一份信心、一份意志咁撐落嚟啫，好苦啊嗰陣時候。但我又有一樣好喎，我到咁上下咧，我知我自己要做咩嘅。一段時間病得都實在太過分啦嚇，都知自己好似唔得啦。於是咧，我咧就同身邊嘅人講，我想見齊，我想見啲人啊。於是佢哋又即刻打晒電話。咁嗰班
集埋一齊，揸個幾鐘頭車入嚟見我。佢哋話：啊，師傅，你話你唔得嘅，我話係啊。佢話：你仲好精神喎。我因為見到你哋啊嘛，因為要見你哋啊嘛。好啦，見完之後，病情真係急轉直下，起唔到身啦，食唔到，大小二便冇得去，不停吐血，完全起唔到身啦。好長時間，好長時間。好啦，啲人啊知道消息之後，一個個咁嚟見啦。見到最後嗰日啦，我認為見晒啦，所有人我要見嘅見晒啦，閂門。我話由呢分鐘開始，邊一個嚟我都唔見啦。好啦，開始就面對自己。你要有目標喎，你要有方法喎。呢段時間，所以你有病嗱，我話俾你聽，我有病嗰陣時候啊，我有病嗰陣時候，我唔會再去諗點啊，以前有點啊，完全冇，我淨係諗我要點樣先聽日會好過今日。因為我預咗今日係我最後嘅，日日都係最後嘅，日日都同啲師傅 say goodbye嘅，再見啦嚇！啊，聽日一眼擘大眼，咦，仲喺呢個社會，仲喺呢個世界，仲喺呢張床，你知唔知啊？嗰份感受啊，你哋可能唔係咁多人能夠身同感受啊！摸住嗰張床，摸住個枕頭，摸住塊面，咦，係有好實在嘅感覺，我仲未死。一分一分咁捱落去㗎，你估痛唔痛啊？痛啊！痛得嚟開唔開心啊？我開心喎，我開心，你知唔知係咩？未死啊！嗱，所以睇你點睇嘅啫。我開心在，我仲有知覺，知道自己痛啊！好嘅，有啲人冇晒知覺昏迷啊，你知唔知啊？但係痛得滯咧，吐血吐到咧，你知唔知啊？塞住晒喎。成嚿塞住晒，痛到暈咗啦！我就交代啲師傅，你俾我唞一唞。如果我再暈嗰陣時候，唔好咁快叫醒我住，唔好咁快叫醒我住，等我唞一陣先。好啦，佢哋又計時間啦，因為唔可以暈咁耐啊嘛，驚啲血窒息啊。然之後等係咁上下啦，炒翻醒佢，想辦法又再猜翻醒我。一醒之後痛，淨係知個痛字，乜都唔知。你唔好問我師傅嗰陣時，你仲有咩經啊？乜都冇，因為我未有功夫，乜都冇。咁你見到咩菩薩啦？乜都冇。我眼前照顧我啲師傅我都唔見，乜嘢人都唔見，見唔到啊！你知唔知啊？淨係知好痛啊！但係我痛嗰陣時候咧，心裏邊好安慰嘅，好安慰就係嗰個念頭。真係好，我仲有感覺痛，你知唔知啊？呢份意志你攞唔攞到先？攞唔攞到？攞唔到，咁快就認輸㗎？試下啊嘛，試下啊嘛嚇。攞咗㗎啦，但係做俾你。係嗱，咁啲人就有啲人就話：哇！我痛到好似生仔咁，我又未生過，我又唔知生仔係點痛。咁我淨係知咧，肝病嗰次嘅痛咧，好似俾啲刀啊，一刀刀劏開咁，好似哇痛不欲生。話俾你聽啊，所以啊，成日同大家講啊，你哋唔好睇住報紙咧，或者睇新聞啊，見到啲人咧因病厭世啊、跳樓啊、食藥啊咁，話我都唔明點。你未病過你唔知，當你病過你就知啦，你會對佢哋好同情、好理解。我以前都講得好風涼㗎。但係試過嗰次之後，我明白嗰種苦真係唔係人所能夠忍受。但係如果越係嗰個時候嗱，好奇怪喎，原來大痛之後咧必有大安嘅，睇你捱唔捱得過啦。如果你哋係已經有大病唔好大家利是啊，已經有大病，即將有大病，可能有大病，你做好心理會大病等等嘅，你記住我講呢句。每一次你嘅大痛之後，好劇烈嘅辛苦之後，唔使幾耐，你一定有咩啊？一定有一次，慢慢佢會嗰個病情平穩啊！睇你捱唔捱得過？有個後生仔，佢去睇相，因為點解佢要去睇相咧？佢捱得實在太辛苦啦，樣嘢唔順
頭唔順路唔順勢唔順運，啊佢揾個算命佬啊，算命先生同佢睇，佢同個算命先生講，佢話：唉，我呢生人受嘅苦實在太多啦，做生意唔順啊，親情又靠唔住，友情又靠唔住，愛情又靠唔住，而家連身體都靠唔住啦。先生，請你幫我睇下，我幾時會好啲啊？個算命先生好俾心機，同佢睇，同佢算之後，佢話：哦，後生仔，你放心啦，40歲之後咧，你就會好噶啦。哇！個後生仔開心到不得了嚇！即係你係咪話我40歲之後就會轉運噶啦？佢話唔係，當你40歲之後，你又習慣咗你條苦命噶啦。好啦，痛都係一樣，病都係一樣。如果你能夠預咗你嘅生命裏邊，病痛苦係必然嘅，係必然嘅，係一定有嘅，你就唔會突如其來，束手無策。因為你諗住你係咩啊？一定唔會病啊嘛，一定冇事啊嘛，啱唔啱啊？所以嗱，我唔係睇少啲男士們啦，唔好講病啊，講少少唔舒服啫。男士們忍痛嘅能力真係行埋一邊，女士們真係好犀利，因為佢哋天生就要捱痛。外國有一個後生仔，隻手生咗粒瘡，佢竟然痛到暈咗，跟住去到醫院心臟病發，係極度恐懼啊！你知唔知？極度恐懼，不過呢個好少，我又唔應該攞佢嚟做板嘅。令到我哋啲男士們好似冇乜面子但係你話相對嚟講仲有如果你一世人係冇乜病痛嗰啲，突如其來嘅病，又係乜嘢？又係受唔到，好奇怪我哋呢啲咁嘅爛屋嘅業主咧，話俾你就有一樣好處，嗰間屋由細就爛到大由細呢度漏啊，嗰度塞啊，輕輕補下佢，執下佢到而家50零年啦都未入古蹟，起碼仲使得用得。如果你嗰間屋由你開始起好到而家，你灰水都未游過嘅，即係止痛藥都未食過一粒嘅，好奇怪喎！呢一類人除非唔病，一病攞命。你有冇留意啊？好大部分都係咁㗎，所以嗱。我諗起我自己，我係咪笑得生落啊？好，長線投資耐唔中又執下，耐唔中又執下，直到我今時今日。所以每一件事睇你點睇嘅啫，樣嘢係決定咩啊？心態心態呢種力話俾你聽，你係想像唔到嘅，超出人嘅意志，超出科學嘅理解，超出大自然嘅規律。黃百鳴，香港黃百鳴，你識唔識啊？你好清楚佢嘅故事係嘛？佢太太太太10幾年前 cancer， 醫生要做手術，一打開，我唔記得咗個卵巢定係輸卵管，係呢2樣嘅啫。cancer， 醫生一打開佢，嚇咗一跳，全部成個腹腔嗰啲 cancer 係冇辦法割啦，根本冇一刀可以割落去啦，已經直情就咁原封不動同佢封翻埋，就同黃百鳴佢哋講：你太太唔得嘅，好快佢就冇噶啦，你做好準備啦。咁冇辦法啦，黃百鳴好嘢，佢最中意就拍搞笑啲戲係嘛？同仔女商量，而家媽咪咁嘅情況，我哋應該點做？子女梗係擔心啦，梗係難過啦。佢話唔應該，我哋試下，唔好將呢件事話俾媽咪聽。我哋話俾佢聽，手術非常之成功，已經所有嘢割晒啦，清晒啦。等媽咪即使係走，都走得好啲。好，細路認為啱。於是咧，抹隻眼淚喺佢張床等住太太起身醒啦。佢一醒咗就話俾佢聽：點好啊！
冇事啊冇事啊，咁佢太太信以為真喎。嗱，你再休養啦，冇幾耐咧，你就可以出院㗎啦。佢收尾真係可以出院喎，不過醫生話翻屋企等時間，唔好捱住張床。咁佢翻到屋企咧，佢又同佢講喎，唔使幾耐咧，我同你去邊度旅行，你會好翻晒㗎啦。佢太太信喎，咁佢咧由短程一路同佢出去，然之後咧揾啲有啲份量嘅中醫師啊、氣功師啊，同佢教佢啊。只要聽到邊一個人話好嘅，黃百鳴佢自己親自去試；只要聽到邊一啲人話邊一類食療啊、邊一類藥係好嘅，佢親自去試，試完之後俾佢太太食。你信唔信？嗱，你唔信啊？問下黃百鳴，11年啦，佢太太今時今日仲喺度，冇做過任何電療、化療，甚至乎佢話基本上冇食過任何西藥。咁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嗱，原來笑嘅呃人嘅係有咁嘅好處喎。我自己成日呃我自己㗎，我成日都講嗱，我5尺3寸高，5尺3寸高，有時嗰度得丁咁多啫嘛，係咪啊？得丁咁得，個技師啊，點會影響到我成個人咧？我唔會俾佢操控住我嘅。咁佢真係唔敢喐你喎。你信唔信都好，好啦，到佢一痛嗰陣時，痛起上，真係好辛苦㗎，你知唔知啊？成個肚腩頂住啊，脹得好緊要。一頂住我一痛嗰陣時候咧，我又係咁樣，我身邊啲師兄弟又係咁樣走埋嚟，就摸住個肝，你乖啦，你聽話啦，唔好咁曳啦，佢又真係聽話喎，好似感覺上好似湊 BB 咁樣，佢真係唔痛喎。你信唔信啊？你試下翻嚟，你個頭痛嗰陣時候，你乖啦，聽話啦，你試下先啦，你試下唔得你先同我講，再唔係啦，你湊 BB 佢喊，你咪拍下佢咁，你話唔拍佢，乖啦，聽話啦，冇痛啦。我好多時而家用呢種咁嘅方法嘅，原來人嘅身體。每一寸皮膚，甚至每一分皮膚，都係一個眾生，都係一個生命啊！嗱，你唔信，你即刻試下，你搣呢度啊，任你搣嘅地方，你一搣落嗰度咪痛啦。你搣呢度，佢唔會呢度痛噶嘛。呢個係生命，同呢個無關。原來真係有感覺㗎。所以你又不妨試下用呢一啲方法氹住自己。譬如你望住你自己啊，哇，面色好差喎，你咁樣嘅，你點樣出嚟同人講啊？你食齋啊？你食素啊？唔得，紅啲啦。你試下望多兩望啊嗱，佢真係會紅㗎。不過有一樣嘢我係真係失明嘅，我成日望住個鏡，哇，你咁肥嘅。瘦啲啦，到而家都唔瘦，咁冇辦法啦，我唔夠我啲師兄弟啲能力。點解啊？佢哋個個喺身邊就話：你千祈唔好瘦啊！你瘦咗唔好睇，你要肥肥等先好睇。咁我一個人敵唔過佢哋咁多個。但係面色都好奇怪㗎，好奇怪㗎。你講下，你唔信你翻去對個鏡。同樣道理，你對你啲仔女啊嗱，都係一樣。你當你同佢個關係唔好嘅關係係病啦 ，OK， 好嘛？唔好嘅關係，同你奶奶關係唔好啦，同你丈夫關係唔好啦。師傅話病向笑中醫，你用笑容嚟醫，你試下。最叻係呢招嘅啫。我係屬狗嘅，咁你知我想講咩咧？霎屬咩啦？笑容係最好嘅。我而家翻嚟住嘅地方有看更啊！哇，起初見到，點解有出家人走嚟我哋呢座大廈嘅？係咁望住。而家你問下佢哋，我都未行到落去已經開門啦。師傅翻嚟啦，冇嘢㗎。你黑面，我咪笑口實實咯。你黑啲我就再笑啲，你再黑啲我就再笑啲。早晨。起咗，
真係咁㗎。啊，再嚟多次啊！一塊未啊？食咗。試下，咁就冇嘢。咁當然要我有心理，要我有精神。如果我嗰日已經唔係好精神，我望一望佢，唔好搞我啫。百發百中，你唔信你試下用。你知唔知笑係幾難啊？雖然話面部嘅神經你要笑啊，你要笑13條肌肉啫，你就可以笑到啦。如果你要愁啊，你要怨啊，你要恨啊，你要發脾氣，要112條肌肉佢先可以一個咁嘅表情，要牽涉到112個單位，只係13個單位啫。本應係好容易但係你知唔知呢個笑如果由你個心嗰度出，難唔難啊？原來好艱難。你唔係發自內心咁樣去笑出嚟嘅話，冇幫助。但係當你嗰種喜悅，你嗰種親切係發自內心嘅話咧，不得了啦！呢一個笑如果你屋企你同邊一個上一代好下一代好有摩擦有衝突嘅話，你試下用個笑，你唔好鬧住先，笑嘅對唔住，再鬧你對唔住，再鬧你都話對唔住咯。試多幾次試多幾次我唔相信唔得嘅。將你哋所有心病逐層去解。好多嘢咧，話俾你聽啦，好多嘢咧都係我哋人自己攞嚟嘅。好似剛才嗰位朋友病自己攞嚟嘅，好多嘢根本事情就唔係咁壞嘅，你信唔信啊？信啊！我哋嗰種力都好緊要事情根本就唔係咁壞嘅。好似有一對夫婦，個先生唔中意喺個鎮嗰度生活，佢嫌嗰啲人唔好佢要搬去另一個地方生活喎。個太太就話：我哋所有物業、所有工作都喺呢度，去到另一個地方又要由頭再嚟過，點解要咁樣啫？佢話：再喺度我唔得㗎，一係就你喺度，我自己去第二度。咁個太太見到咁樣，無謂分開好啦，我勉為其難，同佢去到另一個地方。去到另一個地方咧，佢將自己封到好閉，除咗出去揾嘢做，唔接觸任何人，唔同任何人打招呼，唔同任何人打交道。過咗一段時間，屋企突然之間停電喎，一日突然之間停電喎，咁佢好猛啦。佢話：有冇搞錯啊？我千揀萬揀到呢個地方，又停電，就覺得自己好似樣嘢都唔如意。咁個太太又怨佢，佢又唔會聽個太太講。點知有人撳門鐘喎，佢開門見到個8、9歲嘅女仔，佢就問先生：想請問你哋有冇蠟燭啊？嗰個男人聽到之後就好嬲咁啊！冇一聲就閂埋咗門。閂完門就同個太太講：可能你係啱嘅，我都唔應該搬嚟呢度。呢啲人都係咁離譜嘅。我啱啱嚟咗住冇幾耐啫嘛，冇蠟燭都要我嚟借。唔使幾耐，又有人撳門鐘喎。佢一開門睇下，又係嗰個細路女。佢話：我都話冇蠟燭咯。佢話：叔叔，係啊，我嫲嫲話咧，你哋啱啱新搬嚟，好可能搬嚟嗰陣時候咧冇準備蠟燭啊。我哋呢度時時停電㗎，嫲嫲叫我攞2支蠟燭俾你哋用佢聽完之後，係喎，點解每一件事我都係怨咗先，我都係恨咗先，我都係怪咗人哋先呢？佢開始覺得，佢喺呢個小鎮度有新嘅生命，因為佢知道要將自己嘅心態點樣改，就係有2支蠟燭啫。睇下你去寺院度點咗幾多燈點咗幾多佛前燈光明燈點咗唔少啦，係咪啊？好啦，你有冇真正點起你心裏邊嗰盞燈有冇令到你自己
遇到困難嘅時候，你本身嗰個佛性嗰點明、嗰點光、嗰點亮、嗰點熱，喺你有困難嘅時候，你會攞出嚟幫你自己過難關。你有冇喺人哋對你唔住，或者係人哋冇對你唔住嘅情況之下，你對人都係咁有平等心啊？嗱，個個都話自己好脾氣㗎嚇，我都唔會嬲人嘅，梗係啦。未有人激你嗰陣時，你梗係唔會嬲人啦。你試下激多兩激啊，係咪？乜嘢火都嚟晒，乜嘢底都露晒。所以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嘅心態喺邊一分鐘開始你要轉呢？你又會點樣去轉呢？心態。我有位師兄係糖尿科醫生啦，佢由我識佢嗰陣時已經講，佢話兩個人兩種心態，有一個咧糖尿病啊，佢嫌咩啊？佢嫌成日個月去醫院覆診係好麻煩嘅事，佢不斷咁要求佢醫生，唔該你想辦法同我將隻腳鋸咗佢啦。佢話有冇愚痴得咁緊要啊？佢話我真係唔係咁相信，我係咪真事嚟？佢話珍珠都冇咁真啊！最尾如佢所願啊，真係鋸咗佢隻腳啊！佢話：喂，俾佢激死你！鋸完腳，佢推住個輪椅走去揾佢。唉，陳醫生，我而家輕鬆晒啦！嗰隻腳佢根本可以保得住嘅，佢寧願點樣啊？鋸咗佢唔使咁煩。但係佢唔知喎，你知唔知糖尿病唔係淨係鋸一次嘅喎？唔係淨係鋸一鋸就冇事嘅喎，如果你保養得唔好，一路點樣啊？一路鋸上去啊！佢以為咁樣就得喎，佢係同另外一個伯咧就兩回事啦。嗰個伯70歲出頭，以前咧就喺銀行度做嘅，喺銀行度做嘅。佢話佢唔好彩，銀行咪成日要交際應酬啊，食得多食得好嘢太多，於是由未夠50歲開始就糖尿病啦，長時間糖尿病，到佢退咗休之後，一路隻腳一路惡化，要將佢鋸。第一次鋸咗佢一隻腳，鋸咗一隻腳咧，佢話好彩喎，佢好有學識，但係亦好有意志。佢同佢講：陳醫生唔緊要嘅，我仲有一隻，我會好好保養住我嗰隻。佢太太咧睇住佢喎，同佢度條褲管啊，將嗰隻腳咧做手術嗰度咧剪咗佢，鋸咗嗰度剪咗佢，同佢拉條拉鏈啊，整咗條拉鏈啊。當佢隻假腳插咗出嚟要唞氣嗰陣時候咧，就剝咗佢隻假腳啦，然之後咧嗰條褲腳嘅拉鏈點樣啊？拉翻埋佢，咁人哋咪睇唔到佢隻腳咯。佢話：但係唔好彩，一個咁保護自己嘅人，佢話過咗冇幾耐，另一隻腳一定要鋸。老先生又咁話：唔緊要啊，陳醫生，唔死就得啦。當佢鋸埋另一隻嗰陣時候，又睇住佢個太太將佢啲褲腳齊腳趾咧，齊佢個傷口剪啦，另一邊再加埋拉鏈。佢話：哇！呢個影像喺腦裏邊好深刻。仲有喎，呢位阿伯喎，佢話佢其實好注意自己健康嘅，佢好中意游水啊。以前有腳嗰陣時去游水，到冇咗兩隻腳，佢都點樣啊？一樣去游水啊！日日風雨不改，都係咁去游水啊！嗱，係咪兩種心態啊？睇你用邊種。咁你佢好彩啫，個天俾佢嘅，個天原來俾緊你㗎。你都可以培養，你都可以擁有咁嘅心態。睇下我哋點樣嘅啫。嗱，講心態心態呢樣嘢咧就冇得攞出嚟 show 俾大家睇嘅，係咪啊？你只能夠感受嘅啫。你感唔感受到我做人好開心啊？老實講，你感唔感受到啊？答我啦，岌頭聽唔到。感唔感受到啊？感受到啊？咁你錯。我以前好怨好苦嘅，你又知唔知啊？唔知啊？你問下我啲屋企人咧，唔出聲，懶憂鬱咁。成日都唔講嘢嘅，唔中意講嘢，所有嘢真係喺心裏邊。個怨字係點寫咧？喺呢度就知，好苦嘅。
心態一轉咗，係咪兩個人啊？而家啲人話離遠已經感覺到我開心，係真嘅。因為點解？當你對你自己有信心，對生命有信心，對身邊嘅人有信心，你自然就會點樣啊？開心咯。無論幾差嘅，喺我嚟講都係好嘅。呢樣嘢你哋真係要學。而家有位好嘅中醫成日同我睇跟進緊我嘅健康啦。佢都好服我，佢成日話：我真係服你。服我在咩咧？無論我嗰日幾唔舒服，我實同佢講我好好。講完好好之後先講我有啲乜啫，有啲咁啫。咁就咁樣啊。咁身邊人咧都喂，你明明係好唔舒服嘅喎，咁我唔係喎。但係喺我嚟講，我已經覺得點樣啊？好好咯喎，我真係覺得好好喎。你覺得你自己好嗰陣時候，有邊一個人可以令你唔好咧？係咪啊？冇一個人可以令你唔好嘅，冇嘅。所以呢種心態睇你點培養嘅啫。咁你唔好走歪路。有個人喺度好悠然自得咁樣曬太陽，咁另一個人走埋，喂，你做乜嘢啊？佢話：我曬太陽咯。你曬太陽？點解啊？佢話：我諗住咧，當我曬黑咗嗰陣時候咧，就唔會有人話我係白痴噶啦。如果你以為好嘅心態係咁樣攞翻嚟，錯唔錯啊？完全唔係。啟動呢個好嘅心態呢個掣，我自己都唔知喺邊一分鐘，即係你要我去細細去問翻出嚟，我唔知喺邊一分鐘我會生出嚟。但係我只係知道，我以前受咗好多苦，無論任何一方面我受咗好多苦。當你個苦受夠啦，你唔想再苦啦，嗰分鐘你嘅心態自自然然因緣就成熟，嗰個掣你就答好啦。你信唔信啊？所以好多時候我勸你哋啊，話好中意同師傅傾偈啊，你哋講㗎。好啦，到我同你哋傾偈，我講7蚊，又唔係嘅師傅，我再講7蚊，唔係㗎，你唔明㗎，我再講7蚊，你唔知㗎啦。我心諗咁你又叫我同你傾，我講7蚊，你又話我唔知，我唔係，我唔明，咁我就知，唔使講啦。4個字，因緣未到，因為點解啊？未捱夠，信唔信啊？完全未捱夠，排下隊等下先啦。等你再捱多啲，你再痛多啲，你苦到你冇得再苦啦。睇下再遇到邊一個高人一聽嗰時候唔使咩人嘅，唔使咩人嘅，好可能望見一樣嘢，佢已經即刻通嘅。因緣就係咁巧妙。所以當你我想啊，我真係好想啊，不過咁你唔使講啦，你唔使講，繼續捱啦，繼續捱啦。過一段時間，你自自然然會卜醒你自己嘅。希望你有咁嘅福啊！心態，你係唔可以用任何先進嘅儀器或者科技可以測到、可以揾到或者可以啟發到。你只可以意會，只可以生存。你可以喺人哋嘅生活裏邊、人哋嘅經歷裏邊睇到人哋點做，你感受。最強嘅力就係感受，冇咩嘢強得過呢一樣。睇你自己識唔識睇。又有個後生仔，佢唔好彩，好上進、好乖、好聽話、好有學識。好可惜有一次交通意外，隻手斷咗，隻手斷咗。呢隻手斷咗，佢就好傷感啦。因為點解啊？佢由膊頭呢度開始斷。喺當時嗰個醫學嘅科技咧，佢唔可以同佢做一隻假手，於是佢隻手咧係空嘅。佢只能夠埋頭喺自己嘅知識裏邊，猛咁睇書，猛咁學嘢。當佢猛咁睇書、猛咁學嘢嗰陣時候，佢覺得自己好充滿、好充足。但係當佢面對人嗰陣時候，佢好自卑，覺得自己咩？同人哋唔同，輸蝕嘅人，低人一等，因為自己係傷殘人士。呢4個字，佢接受唔到。佢聽聞
喺某個地方有位大師，佢試下去請求大師俾佢一啲開示。佢想盡辦法揾到嗰位老人家，將自己心裏邊嗰種怨嗰種自卑講俾大師聽。講完之後，佢第一次好勇敢咁樣喺人哋嘅面前，將自己空空如也嘅咒揚俾嗰位大師睇。佢話：你睇下，你睇下，我咒裏邊乜嘢都冇。就係佢揚呢下過程，嗰位大師就伸隻手伸到入去佢嘅三咒裏邊，只係講咗一句：冇錯啊，你嘅咒裏邊係乜嘢都冇啊，包括缺陷啊！識唔識聽啊？根本就唔係咩缺陷。大師係咁樣睇，睇下呢個後生仔，佢當時一聽到呢句説話，嗱，睇下你有冇咁嘅領悟力啊！叮一聲，係喎，只要我唔將佢當成係我生命身體一種缺陷，咪得咯。如果我哋人出生本來就冇隻手嘅咧，我哋一樣可以生活啦，一樣可以生存啦。哦，由嗰分鐘開始，通晒佢啊！即刻成個人通晒，整個生命就唔同咗。所以如果你係有困難好，有煩惱好，或者心裏邊有障礙好，睇下你可唔可以喺人哋嘅生命裏邊、人哋嘅挫折裏邊、人哋嘅缺陷裏邊，睇下揾唔揾到揾唔揾到你自己。一個人病嗰陣時候，話俾你聽，真係好苦嘅，你唔知試過未？我成日講嚟講去，你試下插到滿身嗰陣時候左刀又吉左湯又切嗰陣時候，哇，生不如死，真係生不如死。咁我一生人就好多時候住醫院。我一次住醫院，有位中年嘅女人，40歲過海，佢先生大佢10幾年，好開朗嘅，嗰個肥女人開朗到不得了嘅。佢最中意係咩咧？講笑。我哋成個病房嘅人咧，對佢就又愛又恨。愛啊，係幾時愛佢咧？未做手術前就好愛佢，做完手術後就慘啦。你知乜嘢啊？哇！一笑，你知乜嘢啊？個傷口直情要爆嘅，所以咧，之前就同佢講定啦。我聽日做完手術，你唔好引我笑啊！好啊，你信唔信佢啊？唔信。佢天生就係咁嘅。佢最中意就係咩咧？餵飯。嗰時我哋唔喐得，瞓喺床，佢就最中意逐個咧餵飯。咁啲人咧餵飯咧，佢又好咩嘅喎？碗每一車啊擠喺床頭啊，咁啊攞到嗰啲自己攞唔到嗰啲，佢又走埋嚟。呢個俾完一羹你個口，跟住佢去隔離床，俾另一個，再跟住去隔離床，俾另一個，咁佢又好 happy 嘅喎。有時咧佢攞部輪椅啊，佢行得走得㗎。佢專登嘅啫，攞部輪椅，扯係咁逐個床咧，行到佢面前咧，佢就俾羹你坐翻去輪椅，再行去第二度，好開朗。我哋話佢：喂，你餵雞啊？咁啊，佢就話唔係，我餵鴨啫。咁我哋一做完手術咧，個人啊，你知唔知啊？長日咧就揾張被咧笠住嗰個頭啊，喺側邊咧。喺側邊咧唞咗少少鼻嘅啫，唔會俾佢見嘅。揾兩隻耳仔啊，唔係揾兩隻手啊，揞住隻耳仔，唔要聽佢講任何嘢。一聽真係痛到飆尿，唔得啊！但係佢咩病你知唔知？子宮 cancer， 終於死咗。直到佢做手術做完出嚟，都係咁開朗。所以好奇怪，但係冇辦法咁又話俾你聽啊，唔係開朗嘅，唔係你肯笑嘅，就一定唔使死啊！你醫唔到就醫唔到，但係佢直到佢走，佢都係咁開心，因為佢成日同我講咩嘢？佢話我冇怨喎，佢話我盲字都唔識多個，
嫁個老公又唔係靚仔，但起碼對我好啊。嗱，就係咁樣啦。一個細路，生一個細路，佢走嗰陣時個細路都未夠10歲。我諗住冇人叫我㗎，竟然有人叫我，幾好啊！好滿足，已經好滿足啦。所以咧，睇你點樣睇。喺個病房度，所有護士啊，所有阿嬸啊，差唔多任佢喺度轉嘅，因為佢好幫得手，好幫得手，俾人哋另一種生命嘅力量，除咗藥物，成日氹啲阿婆起身行咧，成日氹啲阿婆起身行，喂，阿婆仔起身，咁我哋喺病房咧就唔會叫名嘅，每個床係咪有個名啊？我哋只係叫 number 嘅。你張床嘅 number， 我哋唔會叫名，好奇怪喎！你哋唔知試過未咧？試過啊，係啊，43號，43啊嘛。咁入得醫院當然望啊，呢次我係43。喂，佢叫阿婆，喂，起身，行啦，陪下我咁啊！呢阿婆已經病到死啊，點樣理佢啫？但係佢阿婆係要喐嘅，佢想盡辦法氹啲阿婆爬起身，佢叫佢咩啊？叫阿婆扶佢行啊！你扶我行啦，醫生要我行啦咁啊！又俾佢氹得掂喎。嗱，對人嗰種愛心啊，直到佢死都係。我最第一次見死人咧，就最驚啦。10幾歲喺醫院，隔離床嗰個又係10幾歲，臨死前嗰晚，因為好憂鬱，骨癌，哇，瘦到啊！好誇張啊！瘦到，我諗啲骨係我2隻手指咁粗嘅啫。一路想見屋企人，直到嗰日攞5毫紙出嚟叫我，你可唔可以同我打電話俾我屋企人？我瞓喺床我都唔喐得，成身傷晒架，咁唯有同佢叫人啦。佢講唔到啦，淨係我聽到，即係好近嘅先聽到。11點幾鐘屋企人嚟到。臨嚟之前突然間大肚血啊，噴血，噴到最後，媽媽嚟啦，家姐嚟啦。嗰晚佢家姐啱啱走咗冇幾耐啫喎，佢同家姐感情非常之好，2個字浸交代晒所有嘢啩，我諗就我聽唔到。好啦，媽媽嚟到已經斷咗氣，其實已經走咗。家姐送咗佢，媽媽送唔到佢。媽媽狂咗咁樣掹住啲護士，心口仲暖嘅，救佢啦！佢死得唔係咁舒服，你知唔知點解？佢經常同我講，讀下書㗎咋，方科讀下，突然之間發現骨癌啊，擠唔開啊！到見到我嗰陣時候已經病咗2年啦，瘦到好肉酸。塊面係冇半分肉嘅，我見到佢我幾驚，你知唔知啊？跟住仲我瞓佢隔離，仲驚啲添。點知一相處耐咗，大家相處咗2個幾月之後，嗰種感情就唔同啦。原來生命係咁脆弱，原來生命係咁寶貴。當你得唔到嘅時候，你係用盡千方百計都想去留低佢。所以如果你哋有病嘅話，或者太得閒冇事啦，太多愁啊，太多愁善咁嘅話，去醫院啊，睇下人哋啦，唔好嘥晒咁多能量啊，製造咁多污染，真係嘅，太浪費時間，太浪費生命啦。睇人哋為咗生存啊，真係為咗生存，哇！嗰種苦啊，無論自己受幾多苦，受幾多痛，都話唔緊要，我搏，為求乜嘢？一線生機咋？我嗰陣時見有一個2個細女飲下茶嘅喎，落樓梯啊，落酒樓嘅樓梯，就喺樓梯碌咗落去。咩事啊？原來所有背脊骨啊，成條骨嗰隻唔知咩病，全部脆晒嘅，即係啲鈣啊嗰啲冚唪唥冇晒。醫生啊要同佢度做一個石膏帽喎，
度咗一個石膏帽啊，同佢做好手術之後啊，度咗一個石膏帽啊，一日4個鐘頭向上，4個鐘頭反轉向下，燒豬啊！真係燒烤咁樣啊！反轉、反轉、反轉、反轉。你知唔知每一次佢反轉一反嗰下，佢喊得幾凄涼？最初啊，同一個病房日日啊，真係好慘㗎，你知唔知啊？最慘喎，見唔到兩個仔女啊！嗰兩個仔女咧喺出邊啊，企喺出邊啊，隔住幾道玻璃門大嗌媽媽，俾佢聽啊！醫生唔準佢見細路仔啊！話佢呢種病會對細路仔唔好，唔俾見，要半年啦。之前打石膏帽係打好多次啊，因為佢身體咧有肥有瘦，有肥有瘦，有肥有瘦咧，佢哋要摸出一個規律啊，到咁上下嗰個先係準嘅。呢啲咁嘅苦，成條脊骨換過晒啊！醫生話到佢做完手術之後兩年啊，先可以開始學行啊！苦唔苦啊？你哋嗰少少，哎呀，我扭親條筋，收聲啦！真係收聲啦！啊，或者我講呢啲未苦啊，大把人仲苦啊！睇你點樣對佢哋啊！咁我哋成日喺病房冇嘢咁，大家傾偈咯，傾偈㗎。我而家寄一個希望，起碼我仲3年後，係咪啊？3年後我就可以正常，好過死啦！如果我碌落嚟嗰陣時候死咗，我兩個仔就冇阿媽啦。我捱1000日啫，咁樣啊！所以你喺屋企嗰日嘅電視節目唔啱你心水，你唔好發脾氣啊！嗰日啲餸鹹淡味唔啱你，你唔好發脾氣啊！人哋一個表情一個動作唔啱你心意，你唔好發脾氣啊！點解啊？我哋受唔起啊！係嘛？我哋呢個生命受唔起啊！我哋呢個身體受唔起，總有一日啊！若然不報，你講笑啊！真係嘅，真係嘅，一生人嘅病避唔過嘅，避唔過。啊！到你喺病房裏邊啦，我師兄話佢媽媽又係 cancer， 到佢最尾走嘅日子住喺裏邊，佢都知自己時間無多，但係佢盡量點樣啊？盡量點樣啊？幫護士摺毛巾啊！輕嘅嘢佢做到，重嘢做唔到啦。幫護士摺毛巾，佢係有啲嘢要吸引咧嚇，佢坐喺度就係同佢吸。啊！有邊一個病人咧要通知護士啊，唔夠力撳嘢啊，或者有咩護士唔知啊，佢即刻走出去，成個病房上下個個都好照顧佢。好啦，到佢臨走嗰陣時候，啊，佢有啲乜嘢唔乾淨啊，賴咗啲乜嘢？唔緊要㗎，唔緊要㗎，我哋嚟幫你。一想飲水都未講到出口，佢個口乾少少啫。棉花濕嘅棉花又到，樣樣嘢照顧到足。嗱，福就係咁收翻嚟。到佢臨走嗰陣時候，無論醫生、護士、病人、阿嬸，都逐個走埋同佢講乜嘢？安心啊，安心啊，冇事㗎。拍下佢，嗱呢個就鼓勵啦。啲人你話修福，呢啲唔係修福，係咪？喺日常生活裏邊，你關心身邊嘅人啦，你唔使去特別嘅地方㗎，唔使做特別嘅嘢㗎。如果你望下你隔離係邊個？你望下，同佢打下招呼啊，打個招呼啊！你坐咁耐，隔離係男係女，係高位肥瘦，你都唔知，係咪啊？望下，係咪啊？試下由身邊嘅人關心開始啊，你就會發覺，哦，原來呢個世界係咁可愛嘅，原來我哋嘅人嘅力啊係咁大嘅，好大嘅，你足可以影響任何一個人。咁問下你先，你覺唔覺得聽完我講嘢充滿力量嘅啫？係咧。咁你話我冇做嘢㗎？我冇做嘢㗎，我坐喺度講個2個鐘頭啫嘛，我咩都冇做。點解你哋會覺得咁有力量？係咪？因為你會感受到我係人，一個真心，一個愛心，亦係一個苦心去講出嚟。力量就喺呢度啫嘛，
人同人之間就係需要呢一樣嘢。好啦，你有冇做好心理準備，將你唔好嘅心態變成好嘅心態啊？有冇啊？有，我知係咁嘅答案。個個都牙斬斬嘅，梗係有啦。好啦，點樣轉啊？嚇？唔識啊？咁又講真，有都好係咪？如果你頭先個答案冇啊，咁又到我唔知點算啦。有就點樣啊？行動啦，想辦法啦。人冷嘅，你講凍嘅一係就開暖氣係咪？一係就着衫，啱唔啱啊？呢個係外來嘅你。但係咧，如果環境許可下嘅，你凍嘅時候，你會做咩？喐動下，做下運動係咪？你喐動，你運動呢一個，你唔需要靠外來嘅，係咪你自己啊？你自己就得嘅。好啦，你唔夠營養，嗱西醫就好興啊，或者唔中唔西嘅醫生就好興同你打下啲點點滴滴啊，係咪好興㗎？打下點滴啊，或者補充下啲咩營養啊。但係咧，中醫咧就會教你咩？調理你嘅腸胃。你調理好佢你嘅腸胃，你自己能夠以後去吸收，呢個先係長遠嘅方法。所以中醫嘅文化真係中國嘅寶嚟嘅。咁唔係話西醫唔夠寶啊，佢就比較快刀斬亂麻，斬切湯，得。好，跟住又補咁補埋佢嗰啲亂埋嗰啲啫。中醫咧就比較慢一啲，但係穩陣妥當。嗱，你唔好話我咩，我都係中意中醫，我都係信中醫，所以係我哋嘅寶嚟嘅。睇下你自己識唔識當然啦，你遇到一位好嘅中醫，亦都係要有福。中醫好多人都去學，係咪？好多人都去學，好多人都去睇，但係遇唔遇得上好嘅咧睇每個人。最基本嘅方法係由你自己心裏邊原來咧中醫裏邊有一句喎，有病冇病，腸胃要正，聽過未啊？有病冇病啊，我唔理你有冇病，你個腸胃咧都要點樣啊？乾淨。所以你每日都要點樣啊？都要咩啊？唔使講啦，大好小喎，無論你幾大製作好，幾小兒科都好，你都一定要去。一日唔去是但一樣嘢唔去，你就弊啦。有病冇病，腸胃要正，你好嘅心態都係一樣。每日由小嘅開始，你要累積。嗱，好似你今日翻去我諗你唔多唔少，都有2分鐘充滿力量啩？會唔會啊？會，我相信，但係只限於2分鐘。你會有激動，但係需要嘅係咩啊？行動。每個人都會激動㗎。哇！聽完真係好啊，鼓掌。好，你鼓完之後行出去，嗰個依然係你。我頭先坐喺度，個頭痛到我暈啊！焗到我死啊！啱啱講啲嘢，煙消雲散，係咪啊？唔會記得。阿婆婆你話唔係啊？真係你真係 fans 啊！你試下係喎，師傅教喎，即刻笑一笑佢先。我頭唔痛嘅，空氣都唔知幾清新。你就會覺得你眼前你當下得到嘅，原來係最好嘅。冇一樣嘢，呢個世界冇一樣嘢係比你而家現有所得到嘅嚟得咁好。你信唔信？我信。你而家生意唔好啊，你單好滯，你揾唔到人幫手啊，失業啊，我話俾你聽，呢個際遇對你而家係最好嘅，係最好嘅。當你知道係最好嘅話，你就自然點樣啊？第一，你感恩；第二，你滿足；第三，你充滿力量。所以我成日同啲人講，你嗰種心態唔好話，我成日病，真係嚟還債。又或者身邊同屋企人，咁，我咪當還債俾佢咯。成日講係咪啊？改得唔得啊？唔好當還債啦，我儲錢啊，得唔得啊？我儲錢，我而家儲緊錢。再唔係嘅話，你大方啲啦，我送俾佢。
太贈送，我送得起。你係咪冇咗嗰種負面啊？如果唔係，你好耐好難受啊！哇，我還到幾時啊？係咪啊？但係一路有唔好嘅嘢嚟，唔好嘅嘢嚟，唔好嘢嚟，你一路係咁儲喎。越係唔好嘅嘢嚟，你知你自己點樣啊？越儲得多，你係咪越有力啊？你已經輸咗一鋪啦，你仲點可能再輸埋另一樣嘢咧？啱唔啱？所以睇下你嘅心態，你調整佢。你現在眼前所得到已經係咁好嘅，係最好嘅。哦，我有腎癌啊，我有肝發大啊，我有血壓高啊，一個人啊，哎呀，我中咗幾多次風啊，我隻眼有白內障啊，哦，唔緊要，我啲骨頭都仲好，得唔得？難啲啊！你試下同自己講咗2次啊，我都唔算差噶啦，我都唔算差噶啦。嗱，我爸爸真係咁樣做嘅喎。我哋細個好窮嘅，窮到真係冇飯開啊！有飯開嗰陣時冇餸食㗎。咁我話要出去出邊街市咧，同人哋賒豬肉喎。哇！叫我去賒豬肉，好臭噶嘛。硬住頭皮都要㗎啦。咁啊好彩咧，平時又好厚喎，行出嚟行入都叫阿伯咁樣。咁乖，到真係要賒嗰陣時候，阿伯。可唔可以賒住5蚊豬肉啊？阿媽唔喺屋企，得大嚿斬啊！攞翻去先咁啊！好啦，有一次就翻到屋企，我覺得好難受啊！點解咁苦㗎？點解咁窮㗎？啲咁嘅日子，咁我就怨啊，喺度怨啊！唉，咁，我爸爸好氣定神閒咁講句：好好㗎啦，好好㗎啦！你睇下街嗰啲乞衣咁。我話你將我哋同乞衣比，同乞衣比你就好。一諗而家諗就好咋，嗰陣時火遮眼，你心無大志同乞衣比。而家知足啊！當個環境係咁嘅時候，你又改變唔到嘅時候，係咪啊？咪改變你自己嘅心態。所以唔怪之我爸爸一路都好自在。又係啊！我一種好內疚，即係個心裏邊好內疚。我爸爸咧。成日氣喘啊，哮喘啊，氣喘啊。佢以前返親工咧，喘親嗰一日咧，攞件衫出嚟着咧，就要揾隻手拎下佢稱下佢嘅。有時稱完之後着咗上身咧，就要換翻嘅，就叫我媽媽同佢換過另一件。咁我喺度睇下，我就又多口。嗰件同嗰件相差得幾遠啊？咁我爸爸話：呢件重少少嘅。我重少少啫嘛，使乜咁換來換去啊？唔理解咩叫現眼報咧？到我有朝一日哮喘病發，陰公啊！咁你知我哋啲衫啦幾斤重啊嘛，稱來稱去，唔好呢件啦，真係要出去嗰時唔好呢件啦，呢件唔得，我哋唔一樣，我唔係制服喎。突然之間諗起。自己20年前同爸爸講過一句咁嘅説話，唔知啊。當你未病過嗰陣時候，你唔知1兩啊都係1000斤重啊，寸步難行。嗰時邊係知嘅啫？寸步1寸都唔得，誇張。到我病一病嗰陣時，你唔好話寸步難行，係分步都難行，喐都唔得啊！所以你哋唔好咁口響，唔好咁口響。我唔怕，細聲啲啊！你信唔信啊？天有眼嘅，你越唔怕，磨多你多啲。試到你真係講到最尾，我驚。咁我嗰陣時候咧，好多意外，一生人好多意外，多到不得了。服到咧，我都唔明。咁樣咧，個心情好差，心態好差。我唔肯去見人，唔肯出去地方同人打交道。咁我咧，媽媽咧就一次同我講：唔使咁樣嘅。如果咧半個月咧你冇病冇意外咧，阿媽請你食一餐大餐嘅。半個月。我平時都冇半個月就一場意外，一場大病。
半個月都好啦嚇。終於嗰次真係捱到半個月喎，真係冇病喎，咁就好開心啦。媽咪又俾錢啦，你出唔出去酒樓食啊？我唔出，咁啊俾錢嗱，你自己去買翻嚟煮啦。好啦，咪去咯。去到街市轉角位，我同我妹妹一齊。去到街市轉角位，走鬼，唔係走鬼，有個肥婆拎住個榴蓮，揈下揈下，一揈我一轉角一揈，啪！哎呀咁啊，就揞住個膝頭哥，哎呀咁我妹又嚇點啊？好彩冇嘢。哇！點知一翻到屋企一睇，一紮黑色嘅釘，黑色啊！好 down 嗰陣時個情緒，咁我啲老師又好錫我嘅，我啲老師好錫我嘅，嘿你唔好咁樣，係咁啱嘅啫，你出嚟同我食飯，係都要叫我中午上下班中間同我食飯，咁咪出去食飯咯，喺個酒樓，我永遠啊話俾你聽。譬如呢度係隔離台啊，呢度路邊，我永遠唔會坐喺路邊位嘅，一定係貼住牆嘅，貼住牆安全啊嘛，係咪？唔會俾人撞啊，唔會有嘢冧落嚟啊嘛。佢話：你咁樣做人好辛苦啊，我都幾㗎。點知食下火燭啊咁啊！哇！成間酒樓，我就啱啱坐正近廚房，埋住嗰埲牆，火燭啊！咁望廚房，真係火燭。啲人入邊啲人咧病完之後咧，就喺廚房度衝出嚟啊！燒着啊！拎住啲水油係咁掟，濕晒。咁我老師望住我，即刻拉咗行咗出門口之後，佢就講咗句：我真係服啦！佢話我60歲人都未曾試過咁。嗱，你信唔信？啲運就係咁樣。啲病係咁啊！嗰次冇事喎，係俾人條水喉啡咁啡濕晒佢。而家就講啦，但係當時你知唔知啊？當時如果你行一步步步都係驚心嘅話，你睇你係咪水為財？冇咁嘅心態，而家就梗好啦係咪啊？如果水為財嘅話，個消防員都唔知快咗幾耐咯。心態。抵擋唔住，樣樣嘢覺得都係同自己有關嘅，唉，真係唔抵啦，真係好苦，抬唔起頭做人。好啦，但係咧，我又覺得咧，我有一樣嘢咧，又算叫做幾幸運嘅。幸運在咩咧？你信唔信睇相嘅？信啊？點解你問我唔問我信唔信嘅？有冇問啊？信唔信啊？信唔信啊？話俾你聽好嘛？好信，非常之信。特別以前，我好信睇相，冇人可以幫到我啊，係咪？冇人可以幫到我，咁啊，梗係求嗰啲啦，唔係求咩啫？唔通求你哋咩？嗰時又未信佛喎，唔知佛係乜喎。咁諗住佛都係拜神嘅啫，都係做呢啲，因為唔明佛教係乜嘢。我信睇相，好相信，有親不就係求啲簽先睇下睇相佬認為點先。點解睇下，好似都唔係啊，解決唔到。嗰陣時就開始懷疑。但有一樣嘢，有一個人講嘅嘢嗱，又好彩我信咗喎。佢話我咧，佢話你以後會好好㗎。你一生人咧會好多人幫你嘅，聽住我啊！特別有一個經書爺爺會嚟幫你嘅。哇！經書爺爺咩人嚟㗎？我唔知啊。係總唔知咧，佢會咧嚟教你經書嘅。佢話你唔使起身坐喺度學嘅，你瞓喺床就學得㗎啦。哇！呢個幾高級嘅學生啊，係咪？好順。成日等呢位經書爺爺出現唔通喺夢裏邊見個白衣公揸住本書，我而家教你念啦，嗰個就係經書爺爺。直到我出咗家，你知唔知？直到我出咗家，起身都唔為意，
我年年大病，你知唔知？一年有12個月，係咪？一年有365日，係咪？你相唔相信我係瞓足床瞓咗300日㗎？係起唔到身嘅，係病到咁嘅喎。有一日我突然之間醒起，有個人曾經同我講過經書爺爺。咦？我又成日瞓喺床，起碼啱咗一半啦。雖然嗰個伯未出現啫，係咪？我由朝瞓到床，於是開始我唔理咁多，瞓喺床我都睇書啊，我都睇我自己嘅經喺床上面，唔懈怠，即使點病都好，努力。呢位經書爺爺終於出現啦，就係一部部書啫嘛，明唔明啊？所以睇你信唔信，睇你點樣聽説話。啲人話迷信，你迷咧就梗係啦。見到我拜阿公呢個梗係啦，咁你咪迷信咯。但係當你善用呢個機緣可能係提醒我，原來我以後嘅際遇真係以後好長時間病喺床嘅。邊個嚟教你啊？嗰位爺爺咪就係你自己咯。你把握咗你病嘅機緣，你唔錯失呢個機緣，你咪自己可以進修咯。每一部經都係經書爺爺，啱唔啱啊？我就嗰陣時開始，無論點病都好，睇嘅書唔會停。係咪好積極啊？睇你點睇。所以你問我好講真啊，我好多謝睇相先生㗎，我好感謝。講真，喺我最彷徨、最痛苦、最無助嗰段時間，如果冇佢哋嘅出現，我撐唔過。冇人指點迷津，所以你哋唔好睇小佢哋。同埋睇相根本係中國一個非常之好嘅文化嚟嘅，非常之係一個好高嘅統計學。佢如果冇一個方法統計到出嚟嘅話，唔會咁大部分人係可以得着嘅。不過睇下你點樣用你聽完之後睇你點樣用嘅。所以我自己就好慶幸喺咁多苦裏邊，我終於揾到我專長。有咩係人哋冇嘅？原來我咁病係人哋冇，喺我身邊冇一個人好似我咁病，冇一個人有好似我咁樣有意外。好，我就善用呢個機緣，將佢變成我嘅專長。起碼我好牙斬斬、聲大大咁話，你哋冇我嗰種際遇咁誇張，係咪啊？同樣，當我自己過咗關之後，我又可以將佢點樣攞嚟點樣幫翻其他人咯。你覺唔覺得我可以幫到你哋啫？覺唔覺得？我當時自己幫助自己過關，而家就點樣幫人？原來呢個社會就係一種咁強嘅關係，自助助人，自助助人，自助助人。人同人之間，人同人之間，由屋企到社會，到整個世界，原來就係由一份咁嘅愛心開始嘅啫。所以當我自己喺醫院，醫院啲趣事話俾你聽多到不得了，住得太耐，好似嗰個係屋企咁樣，整下。你要我再細心啲諗，又諗唔到。但係你話唔記得咧，又唔係，太長時間啦。好啦，當我知道人一入醫院，我個心裏邊好自然就點樣我去睇下佢，因為嗰個環境係我熟悉，嗰個生活係我熟悉，嗰個痛苦係我熟悉。我好希望有朝一日有一個人能夠喺我身上，由我嘅經歷去幫佢過到少少病苦嘅關。悲心愛心就咁發出嚟。整下，原來除咗我之外，你哋都係一樣嘅。你係咪有咁嘅心啊？有冇啊？有咧。又感恩講呢個心咧就好短時間嘅啫，好短嘅啫。你唔信我又試下，我又試下。譬如我話有邊個想做義工啊？我哋大國科行中心咧，去探安老院去啲重病嘅人去探佢哋俾愛心佢哋俾關懷佢哋俾支持佢哋俾信心佢哋。你話，師傅我去，好啦，去你哋去去登師傅度報名啦。好幾十人寫晒名，好啦，1個月之後冇咗一半，
再過1個月之後，再冇多一半。我唔得閒啊！唉，我都係唔敢㗎啦。點解啊？嗰份熱情冷咗啦。你因為已經忘記咗，係人哋需要，唔係你需要。人人仲喺醫院等緊你去啊！人人仲喺老人院等緊你去啊！自己忘記咗。但係如果你將佢發心變成唔係我去幫人，係乜嘢？人哋嚟幫緊你嘅，你信唔信啊？嗱，我信啊！我每一次去醫院，我都係點樣啊？感覺佢哋幫緊我，我睇到佢哋嘅病，我睇到佢哋嘅病，我好慶幸我自己。唉，今日仲可以嚟探病，唔係人哋嚟睇我，啱唔啱啊？幾好啊！我幸唔幸福啊？幸福啊！因為我有健康嘅身體啊！好啦，我睇到佢點樣過，到有朝一日，萬一唔好彩，係咪？我自己或者我身邊嘅人，好似佢咁病咧，我都可以有方法、有信心去過到嘅。原來呢啲係等於啲人咧為自己捐血啊！香港唔知有冇咧？將自己嘅血咧留俾佢先啊，留到以後做手術啦，或者有事嗰陣時候先攞翻出嚟用。香港有冇咁嘅服務啊？冇啊！哦，要同醫務衛生署商量下。外國有啊，你知唔知啊？外國有啊，特別係重病嗰啲啊，佢專登將手術拖遲啲，唔做手術住啊！佢唔要其他人捐血啊，唔要其他人嘅血啊，因為而家啲血實在太危險啦。將自己嘅血每個星期抽定先啊，抽夠一次手術用先入去做手術啊！你話好唔好啊？好咧，應該發起下呢樣。我哋做呢個義工，其實就係做緊呢樣嘢咋。你為自己儲定血咋，你知唔知啊？為自己儲定血咋。所以我見到嗰班名單望下望下，哦，邊個消失咗啦？啊，邊個唔見咗？有一個仲離譜，哎呀，師傅，我唔敢再見你啦，我冇面啊！我咩事啊？我而家係三高人士啊！佢今日唔知有冇嚟？我咩高啊？血壓高、膽固醇高，仲有咩高啊？糖尿高我如果原來我係三高人士，我唔敢去探病啊！我話你探唔到病，可以去老人院可以去老人院咩？我話得，再去唔到老人院，可以嚟中心當值啫，一日坐3個鐘頭都得啩？得唔得？得啩？佢話咁又得喎，佢不過我都係冇面見你啊！嗱，我唔知今日有冇嚟啊？上星期仲同佢傾緊電話。我話如果個個都係咁嘅話，咁我以後呢啲講座咪起碼冇咗大半人。唔怕嘅，因為點解啊？你而家做緊嘅係要衝破你自己心態嘅一個過程，唔係一下子衝一個㗎，你知唔知啊？我應承做善事，我應承做好心，但你本身你唔係咁善良㗎嘛，你係惡慣㗎嘛，你係曳慣㗎嘛，你係自私慣㗎嘛，重唔重啊？呢啲説話啱啊，啱啊！啲聲啊，即刻細聲咗。真係要打下自己，因為呢個唔係你嘅本來面目啊嘛。所以你一下衝動，你聽完我講，你熱血沸騰，好，我去啦。哇，望一望，都係唔得嘅。呢個係好正常嘅。我話俾你聽，我俾足你答應嚟又走，答應嚟又走30次。我俾你進進退退30次，30次之後你都係咁嘅話，好啦，我唔要你啦。你諗清楚先，而家先係第一次啫嘛。你試下，你知唔知？真係好多人需要你幫，而最重要嘅係你需要人幫啊！你實在太幸福啦，你實在一生人太平淡啦，太平順啦，未受過任何身體少少嘅苦，哇！少咗頭啦，哎呀，我頭好痛，痛死人啊！又係講咧，哎呀，隻手生咗暗瘡，我要做手術啦。點
掂啊？多啲出去睇下人哋嘅苦，你就知原來你係幾咁幸運啊！你會珍惜啊！所以你第一次過唔到關唔緊要，再嚟。去唔到醫院啊？老人院得唔得啊？睇老人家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得啊！嗱，你問到嘅嚇。好啦，老人院都去唔到，當值得唔得啊？坐喺度嘅啫，咩都唔使你做，電話都冇得你聽嘅，電話都未教到。啊！叫佢嚟當值話，哎呀，我都服咗佢哋。師傅而家都未開始，都冇人嚟，等開始咗有嘢做先至嚟當值啦。唉，我心諗。就係因為冇嘢做，先需要有人睇住個中心。你連睇個中心都要師傅出去坐喺度，由朝坐到晚。咁我仲可以做好多嘢噶嘛，係咪？咁你講極佢又唔明喎，我都係唔得住嘅。等你有嘢做先叫我啦。我唔敢同佢講，我叫人同佢講嘅。我諗住我打電話咧，佢一定會嚟嘅。但我又唔想。嗱，就係咁樣。你睇唔到，你個中心越有人嘅時候，自然就有咩生氣。係咪啊？而家吃力嘅嗱，我身體又好，日日仲要行去當值，行下我開始我就話，我都唔行住啦，等我養好個身體先，因為翻到嚟天氣唔適應，感冒咗2大次，哇！一感冒原來咁辛苦，即係對身體弱嘅人嚟講，感冒原來係咁辛苦。好啦，如果你大家發心去做呢樣嘢，嗱唔使幾耐。大國復行中心就企起身啦，因為點解啊？本呢啲嘢所有嘢已經開始咗啦，啱如正豬流咁。老人院嘅活動全部停晒，係咪？醫院嘅活動又咩啊？全部停晒。嗱，但係我又調翻轉頭，我又覺得好開心，真係好，天助我也，因為證明我哋嘅準備功夫未做得好。如果我哋準備功夫係做得好嘅話，好自然嘅樣嘢就會比較順利一啲。就用呢段時間，我哋大家義工同義工之間有一個交流啦，大家溝通感情啦，增加互相嘅了解啦，認清楚我哋要做嘢嘅性質，增強我哋自己本身嘅能力先，認清自己，睇下自己需要啲乜嘢啊，然之後咧睇下你發唔發到心啦。邊位係燈師傅你知唔知啊？我係咩師傅你知唔知啊？我諗你知啩？嗰位係燈師傅啊！考驗下自己啊！好，師傅，聽你講，我再試一次，最多之後，我就話俾你聽，我唔得閒啦，再次寫多次嘅名。你知唔知啊？你一定要經過21次啊，你先可以改變到你自己啊！所以而家先第一次，好多係第一次，有好多根本第一次都未遞表格，咩入班，係咪啊？俾自己唔會嘥你好多時間，但係我夠膽講，你以後會好有得益，幫人幫自己。呢個世界太缺乏愛心啦！咁講明啊，我哋做善事冇任何得益㗎嚇，冇任何金錢物質上嘅得益啊！你一定要做好心理準備，甚至乎你要攞錢嚟做善事㗎。譬如我舉例就我哋話去老人中心探訪有啲小禮物咯，咁我哋話咁啊，買乜嘢？中心出啦。咁有人就話：師傅，中心已經冇錢啦，唔好住，我哋自己夾啦。嗱，你要預咗咁樣啊！中午開會食飯啊！嗱，我冇得俾錢你食飯㗎，你冇問我攞錢食飯啊！你仲要捉埋我嗰份啊！佢哋30幾個人開會，師傅你2位唔使出㗎啦！捉埋我哋嗰份㗎，咁你預咗啊？乜就係咁樣嘅，少一人發少少心，一人發少少心，你以後你會發覺呢個世界因為有你嘅存在而變得更好。點解啊？點解我咁好想咧去幫人咧？其實我同你講，除咗醫院呢啲，我最想幫係咩啊？廠度啲師奶啊、阿哥阿叔啊，我好想幫你哋。我唔係淨係想幫病嗰啲，我嘅目標係中年人。你有冇發覺中年人其實好痛苦、好無助啊？
嗱，事業曾經輝煌過，揼一聲可能冇晒係咪？或者仲係輝煌緊，前無去路後有追兵，唔知點樣。如果你係阿師奶嘅話，養到啲仔仔女女大個咗啦，開始有毛有翼啦，唔理你啦，係咪啊？想出嚟社會做嘢就話你年紀大，想入老人院就話你太後生。點算啲尷尬年齡係咪？曾經為社會付出過，但係而家又得唔到你應得嘅嘢。你曾經為家庭付出過，家庭又俾唔到你想要嘅嘢，苦唔苦啊？苦咧，係啊！我嘅對象係你哋啊！當我哋以後嘅中心咧，其實而家已經有喺度，運行得好啲嘅時候咧，我希望日日坐喺嗰度等你嚟同我傾偈，你哋嚟開解我。唔係我開解你哋，你哋嚟開解下我，等你有翻啲成就感啊，有翻少少自信心，好唔好啊？好邊個想發問嘅？好啦，到嗰陣時候嗱，話俾你哋要約我啦，約定我可以嘅，我好相信喺心靈嘅溝通上面。我可以俾到你哋可以俾到少少幫助我相信喺病嗰度又係，因為我係好樂觀嘅人。有一次我交通意外，一架車7個人喺天蒙江，喺條唔係好多車，早晨唔係好多車過嘅地方。失事啊！一撞向呢邊撞，一撞嗰陣時候，我坐車頭嚇得我，你知唔知？點知我見到咩啊？而家你咪見交通咧分開左右拎咧，咪好厚嗰啲，咪好大嚿嗰啲石嘅係咪啊？嗰嚿石俾我哋一撞，一半鏟咗出去。我啱啱望埋去，下邊係懸崖啊！我腳都軟啊！司機即刻扭翻過嚟，一扭翻過嚟，一撞埋呢邊，俾我望，我坐車頭啊，一撞都望山崖啊！下邊係好多好多山啊！嗱，一撞之後停咗啦，成架車出煙，車上面。我真係叫佢哋，你走，快啲走，快啲走，快啲走！因為我坐車頭，我要攬出嚟啊嘛。嗰道門咧俾啲石角頂住啊，出唔到。當我要起身，我突然之間發現我喐唔到啊！我點解喐唔到嘅？夾硬一頂，攬過一步，行咗落嚟，一落咗車，行唔到啦，完全行唔到啦。佢哋話：你面色好差啊！咁啊！我即係話：我好痛，我好痛。唔知咩事，咁我企喺度全身震啦，企唔到。啱啱咧就有一對後生仔，佢哋孭住晒背囊啊，去旅行。兩個諗都唔諗，即刻落車，將兩個背囊鋪喺地下，就俾我一瞓低咗喺路邊，唔喐得啦，完全唔喐得。好啦 ，B 部，你知咩嚟啦？警車嚟嘅，跟住又另一架車嚟啦嚇，十字車車咗去醫院。醫生一照就話尾龍骨，第二隻骨下邊數上嚟第二嚿骨凹咗落去啦，成嚿骨凹咗落去，同第一、第三之間圓通咗個位。佢話呢個咧就等於斷咗啦。佢話最咩咧就係佢話佢受驚過度，全身嘅肌肉係極度緊張，全身已經拉緊。佢話你哋住喺邊度？咁我哋話俾你住喺邊度啦。佢話即刻趕翻去。佢話佢一過咗幾個鐘頭後，仲痛過斷骨啊！盡快上路，連夜開車，嘭咁，弊啦！嗰嚿骨斷咗。唔喐得，佢話你哋翻到去
你哋自己住嘅地方先揾醫院啦。翻到去開咗好多個鐘頭車，翻到去慘咯，沿路咁你知啦，要上洗手間噶嘛，咁多個鐘頭，好多個鐘頭，10幾個鐘頭車程，要上洗手間點去啊？行唔到，兩個人夾住，一二三，得啦嘛，一二三，好啦，翻到去啦，一瞓低咗喺床。唔使自己喐啦，喐唔到。嗰日都未係咩種牙斬斬喎，好少意思啫。話好痛都唔係好痛，瞓醒覺，手都唔喐得啦，係痛到手都唔喐得啦。你信唔信？你信唔信？咁我都話我5尺3寸高啊嘛，真係一跌一跌，嗰條骨拍咗落去之後，矮咗我1寸幾。我而家冇5尺3寸，我啲衫所有海青係全部要裁短佢。你話如果你受過痛，你受過苦，你喺你最痛最苦嘅時候，身邊有2個人咁扶住你，當你識行識走嘅時候，如果你有良心嘅話，你就好自然，你想點樣啊？扶翻人哋啊！我就係咁嘅心。咁你係你啫，咁我都冇病冇痛，我都唔使人扶。嗱，如果你係有咁樣諗嘅話，細聲啲講啊呢句啊，細聲啲講啊，好啊。無論你嘅一生係點樣，無論你以前嘅健康係點樣，無論係點樣，你今日嚟到呢度同寶國結一個緣，同我哋師傅結一個緣。我希望你學咩咧？咩你都唔好學隻鷹咧。我都係最近先知嘅啫。原來一隻鷹啊，啲老鷹啊，你知唔知啊？佢係鳥類裏邊咧最長命嘅喎。一隻老鷹啊，你知唔知可以有幾多壽命啊？70歲啊！70歲啊！一隻鷹啊，原來可以8個。佢一到40歲嗰陣時候咧，佢一定要做一個好重大嘅決定。似唔似我哋人一生啊？人生70古來稀啊！到我哋40嗰陣時，好似我哋而家呢個年紀，佢一定要做一個好痛苦嘅決定。點樣決定啊？2樣嘢，一等死唔使講啦嚇，你同我都識做。如果唔等死嘅話，又要想有30年嘅話，佢一定要做一樣嘢，佢一定要飛到去懸崖峭壁。喺懸崖捉一個巢。點解要走到懸崖呢？一要保護自己，唔會俾其他動物啊、禽獸啊嚟襲擊。第二，佢需要岩石。原來啊，一隻鷹啊，一到40歲嗰陣時候啊，佢開始點樣啊？個鷹嘴啊，咪好彎嘅，好尖嘅。鷹嘴原來開始越長越長嘅喎。你唔知有冇試過有啲人咧，冇見咗一段時間咧，你會發覺佢啲牙咧大咗好多啊，大到合唔到口嘅。原來鷹一樣嘅，當佢40歲嗰陣時候，嗰啲牙係不斷咁樣生嘅。好啦，生到佢甚至乎啱啱烏低頭咧，佢會啄到自己個心口嘅。而佢個爪啊，係冇力嘅，佢捉唔到嘢。最痛苦嘅咧就係佢啲毛啊，又厚又重，嗰件被佢孭唔起啊，體力弱啊，佢孭唔起。佢一定要做一樣乜嘢啊？佢飛到去山頂，喺懸崖上面捉一個鷹巢，然之後每日佢要將個嘴撞落去岩石嗰度啊，直到個嘴撞甩為止。聽清楚啊！直到個嘴撞甩啊！嗱，你抄下生物學、動物學嘅書，撞甩咗呢個嘴之後，等佢再重新生翻個嘴出嚟，然之後佢要用自己嘅力將佢咁應有幾多隻爪，將佢咁多隻爪啊，逐隻點樣啊，搣開佢啊，搣甩佢啊，然之後再等呢啲爪重新再生咗出嚟。
爪之後，佢要自己重新逐條毛掹得晒佢啊！哇！歷時5個月，大約300日，呢隻鷹就重生啦。佢就可以有30年命啦。似唔似我哋人一生啊？似咧，人到中年百事哀，係咪？人又老，下一句係咧，錢又冇，弊唔弊？所有嘢你要重整啦。無論你有病又好，冇病又好。如果你嘅晚年你以後要做得好嘅話，你就一定要點樣啊？喺呢個時候認清楚自己，學隻鷹咁樣，重新將你以前嘅嘢抌晒佢，抌佢新嘅嘢，重新再生佢出嚟。原來人中年到老年係一個生命嘅轉折啊，另一個生命嘅新開始啊！所以而家你哋其實都係 BB 仔嚟嘅啫，好細個，啱啱學緊重新做老人啊！睇下你用咩心態，你仲係保持住你20幾歲嗰陣時候青春少艾嘅，咁咪撞板多過食飯咯，係咪啊？你眼見嘅全部都唔係你所想嘅嘢，要令自己重生啊！有個細路放學好開心咁翻去同媽咪講：媽咪，原來啊，我係全班啊最大力嘅小朋友啊！媽咪話：嚇，係？你點解咁有把握啊？係啊，老師話啊，我一個人啊就可以將全班拖落水啦！好啊，你一生人啊，將你自己拖咗落水好耐啦，係咪啊？你一個念頭又將你一生拖落水好耐啦，係咪啊？要唔要自救啊？要唔要啊？要啦！由邊度開始啊？由笑開始啦！你要對你自己過去今日之前4點鐘之前所有經歷嘅一切，你心滿意足，感恩萬分。我好知足，我好感恩。由呢1分鐘開始，我再重新上路，唔好再拖自己落水啦，跟住唔好再拖你屋企人落水啦，大家都苦啊，好唔好啊？好，笑嚟聽下先。你哋咁乖嘅，多謝。今日咧就專登咧留低10分鐘到，想同大家傾下偈。因為講到病咧，應該係咪好多人都有感受啊？係咪啊？係咪啊？係嘅。咁啊，我係最中意苦嘅，我最中意睇人哋苦喎。點解啊？苦係好正常嘅，啱唔啱啊？苦係好正常嘅，但係你能夠將苦變成開心嘅嘢，變成樂觀嘅嘢，就唔係咁正常啦。咁而呢個世界咧，就好需要呢啲唔正常嘅嘢出現嘅，啱唔啱啊？反其道而行之。嗱，你哋成日話師傅好想同你傾下偈啊，嗱，唔好得個講字啊，使唔使我問你哋問題啊？一生人有邊一個人喺1年之內，聽清楚我講啊，1年之內有2位至親，你身邊最親最愛嘅人離開過你嘅，大膽瞇埋眼舉手啦，有冇？你啊？哦，我哋俾啲掌聲支持佢。到而家半年裏面3日，可唔可以俾個咪咧？嗱，大膽啲，你啲真係乖啦，珍惜姻緣，善用師傅啊你嚇。半年之內3位，我嘅家人。半年之內走咗3位親人啊！哇！我哋係咪應該再俾多2次掌聲？呢一份係愛意嘅掌聲，另外一份係支持佢以後嘅掌聲。係咪好痛苦啊？我想請問下你嗰陣時係點樣過嘅？好彩喺嗰陣時，我啱啱喺我家姐第1位嘅，咁係佢走之前1個月，我認識一位法師，
咁係我之前係唔識得㗎，咁佢教我係練地藏經，我係靠咧，每一日去練嘅時候，幫我捱過咗。咁你第二位係邊位唔係㗎？第二位係我爸爸。爸爸。跟住我媽媽係個零禮拜之後都跟埋。苦唔苦啊？你哋話苦唔苦啊？苦啊！你而家咧？你而家嘅心情咧？有冇穩定啲啊？有冇好啲 ？OK 嘅。OK 嘅。OK 啊！啊，你剛才話認識咗位法師係咪？你哋今日認識咗2位法師啊！你哋以後嘅生命係咪更好啊？嗱，睇唔睇到法師嘅作用啊？真係㗎，你睇唔睇到啊？如果唔係，都幾難過啊！嗰關冇幾多。當然，你遇到好人，你遇到乜嘢好人，對你嚟講都可以幫助你。但係啱啱你嗰個姻緣係出家人出現，所以你真係要好好珍惜嚇。而家仲有冇嗰份傷痛啊？仲有啊？你有冇諗過你自己會點樣過咧？你唔會翻去對住佢哋大笑3聲？唔係咁講，知唔知啊？唔係咁講，至親嘅人、至愛嘅人離去咗我哋，唔係話輕輕鬆鬆出去飲茶食飯啦，師傅叫開心我笑我咁就講，完全唔係。最好嘅做法就係將對方一生人性格上嘅優點，聽我講清楚，性格上嘅優點，盡量喺你自己身上面再發揚翻出嚟。呢個係對佢哋最好嘅懷念，最崇高嘅敬意，亦都係延續你生命最強嘅力量。明唔明我講乜嘢？試下將你爸爸媽媽姐姐最好嘅性格係用喺你以後日常生活裏面我希望下次講座又見到你噃，好唔好？多謝。有邊一位而家屋企人重病在床啊？而佢係喺度怨天尤人，病者怨天尤人，唔知點樣過，有冇啊？嗱，有都唔敢舉手啦。有邊一位照顧屋企人，你係冇怨過半句嘅？嗱，俾大家個榜樣，俾大家個力量啊！你冇怨過嘅，我識有個10幾年啦，你知唔知啊？唔止一個，數下10幾年啦。仲係中咗風啊！中咗風，你知中咗風係點啊？攤喺床。最慘就係佢知道，但係講唔到，大小二便又控制唔到，長時間咁樣啊，10幾年啊，足不過終於走咗啦。一走咗，佢反而覺得失落。你明唔明佢心態？佢慣咗去照顧，因為佢係佢心甘情願去照顧，突然之間。佢話：我唔知做乜嘢，我又鼓勵佢，你去醫院做義工，你以後就唔使一個對一個，係咪？好多人俾你照顧。有冇人啊？有冇人呢度曾經有冇人照顧過身邊？你啊？邊位啊？睇先，奶奶。接顧我奶奶，不過我覺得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呢個係個福嚟嘅。我奶奶喺癌症做完手術好翻之後，大約1年幾度咧就翻發，咁嗰陣時就冇得做。喺最後嘅時候，我接咗佢翻嚟我屋企，原先我唔係同佢同住。喺嗰個期間，我就係我服侍佢，就正如法師話即係大小二便啊，咁佢好大隻嘅，要同佢抹身啊，或者係做大小二便嘅時候都好辛苦，因為我比嗰陣時仲細粒啲，不過好彩我就學過，即係學嘅意思就係老人院服侍個老人家嗰陣時有培訓咗，咁就識得同佢反身啊，就力啊咁，直接服侍到佢我已經係做唔到嘅情況咧，先至送佢入醫院。
嗰陣時係癌症復發。咁喺而家回想翻咧，好慶幸有個咁嘅機會咧，俾我能夠咧學習到點樣去服務。雖然都好困難啊嗰陣時，因為我有兩個細佬都好細個，咁同佢一齊住，我亦都係幫人哋籌 BB 嘅衞生，咁幫補屋企，咁所以都喺嗰個時間都幾辛苦。但係回想翻，而家我真係可能做唔到，但係嗰陣時有個年青啊，有個精力喺度。但係而家再諗翻咧，呢一個福咧，俾我嗰個喺我人生嗰度睇嗰個生老病死啊，同埋自己。諗住老咗之後，或者我自己有病痛，好似法師話齋，自己應該係點樣去過嗰個心態咧，好重要。知道自己要點樣面對死亡啊。咁雖然我唔知道我臨死嗰時點樣，可唔可以做得到我而家諗嘅嘢，但係我會盡力去咁樣。咁同大家分享話，你願意付出你個愛心去服務人哋嘅時候，喺嗰個過程，你學到嘅嘢係你終身都受用，呢個係最重要。聽唔聽到啊？你終身會受用。你如果想照顧病人，你想開解病人，你想氹啲公公婆婆開心，你想得閒去中心聽下電話、睇下報紙，你想以後有機會同啲 auntie 啊、uncle 啊傾下偈，睇下師傅點樣被佢哋開解嘅話，揾傳燈師傅登記你做義工啦。OK？ 祝大家健康、快樂、長壽。多謝普國中學踏正4點。嗱，呢個時間咧都係啲鳴謝嘅時間嘅。咁啊，過往咧即係大家都好熟㗎啦。阿法師啊，梗係話唔使嘅。咁我今日咧就令到佢冇得推辭嘅。你啦。咁咧，我呢一個嘅心意咧，就係代表即係東蓮國院啦，普國中學咧就俾呢個大國福行中心嘅，係咪俾阿師傅喎？俾大國福行中心啊，佢冇得推辭㗎啦，一定係咪啊？嚇，咁啊應該係代表大家咧俾阿法師嘅心意。我哋學嘢啊嘛，係咪啊？嗱，我諗今天我哋都係好開心嘅，係咪啊？要俾多啲掌聲嘅，如果唔係下次阿師傅入嚟。我下次幾時嚟咧，又要靠你哋啦嚇！我話我翳咗2次，第3次我唔翳㗎啦。校長啊，我8月之後會再翻嚟香港啊！好嗱，咁咧就多謝阿師傅，其實阿師傅好慈悲㗎嚇。咁我哋即係收到個信息之後咧，咁我就一定到時再請佢哋。咁啊，大家可以喺呢度仔仔一堂一齊見下面，開開心心咁過一個下午晝嚇。咁咧呢一度咧係今期咧溫暖人間咧嘅雜誌嘅資料嚟嘅。咁可能咧手頭上大家都有嘅，有啲未買嘅咧就我都係請你咧就去71或者係附近一啲，我唔知道邊度仲有得地方可以買啊。我淨係知道71有得賣嘅啫。咁我亦都睇咗，其實剛才法師講咧，佢嗰個人生嘅經歷，佢好多經歷過好多嘅病苦，但係佢剛才講嘅咧係講唔晒。即係如果睇入邊咧，一定係比我想象中或者係剛才聽阿師傅講嘅係更多。因為今日同我哋分享佢我諗佢真係做得到啊！即係點樣笑住去睇佢自己嗰個過往嘅經歷啊，或者係帶俾我哋都本嚟都諗住好辛苦啊，但係聽完佢講之後咧，就覺得哇真係好開心啊！即係因為佢幫咗我哋好多，或者同大家一齊共修嘅同修嘅，可以睇下呢一本書啊。咁第二樣嘢咧就好多同學啦，我叫做或者係大家善知識，就問我：喂，6月22號咧嗰個講座咧，我攞唔到飛喎，你有冇得飛俾我啊？咁樣。咁我喺呢度咧都再三抱歉一下。我知道在座有溫暖人間嘅職員喺度㗎嚇，咁佢可以幫我答㗎，證明我咧冇講大話。事實上咧嗰個飛咧，即係我都同佢溝通過，即係話都攞晒喎咁樣嚇。咁剛才咧就有共修就問我旁聽得唔得啊？咁樣，咁我話我都唔係嗰個主事者，咁我話問下法師啊，或者問下燈師啊咁樣。我唔知道可唔可以係旁聽嘅，但係咪因為有座位嘅限制㗎？我諗要問溫暖人間嘅阿琴師姐喺咩度啊？誒嗱，現身啦！
話佢怕醜喎嚇，即係同我呢個唔怕醜嘅人就講一講啦。咁啊，真係再代表溫暖人間咧，就同大家講一聲唔好意思嚇。咁嗰個消防條例咧限制咗個座位嘅。咁其實咧，如果咁多人喺度旁聽企滿晒嘅時候咧，咁就犯咗個消防條例嘅。咁向隅嘅人咧，我諗唔緊要嘅。阿法師會再嚟噶嘛，係咪啊？你只要佢聽到掌聲之後咧，佢又會再嚟嘅嚇。咁我諗咧，溫暖人間咧又收到我哋嘅掌聲嘅嚇，咁佢可能咧就會再續辦一啲咁樣嘅講座，咁就令到我哋就更加開心，得唔得啊，法師？隨時。好嗱，咁樣咧，今日咧我就估唔到有咁多嘅師姐啊、師兄啊、善知識喺度嚇。如果我哋處理得唔好嘅，即係啲座位有可能要自己擔凳嘅，我知道嚇，即係唔係幾好意思。咁後面都係少少嘅茶點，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隨隨便便或者同阿燈師報名啦，係咪啊？同阿法師傾下偈都可以，好嗎？咁個掌聲啦，俾阿法師俾你哋嚇。